豉香、酒香，仲有喺後邊咧飄一陣嗰啲咁樣嘅海味乾貨嘅味道，不得之了。哦，啲顏色漂亮到瘦肉嘅部分咧，你咬落去咧係一啲都唔會係覺得佢乾，唔會覺得佢鞋嘅。你咬落去有彈性，隱約有少少肉汁添。嗰個肥嗰部分先犀利，你連埋個肥加埋個皮一齊咬咧，佢有啲係好似係骨膠原咁黏嘴咁嘅感覺嘅。都要讚一讚啊！呢隻香港出產嘅呢一個一仔頭抽咧，啊真係有啲計仔嘅。大家好啊！嗱，而家咧又嚟到咧，我哋呢個係唔識煮就變大廚嘅系列啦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煮一個餸菜咧，係我自己本身係非常之喜愛嘅一個係海洋同埋陸地嘅組合啊！呢個咧就係喺江浙一帶咧，呢個餸菜咧江浙一帶非常之流行嘅。如果你係上海嘅本幫菜咧，佢叫做係墨魚紅燒肉。咁啊，點解今日要煮呢個餸菜咧？有個好老友嘅老友咧，咁佢公司咧，佢久唔久有啲產品咧，佢就俾我試㗎啦。喂，而家有隻好嘢益你啊！喂，你試試呢隻啊！咁俾隻豉油我。如果係煮中菜就乜都啱用㗎嘛。試咗之後咧，嗰個豉油咧，佢嗰個味底啊，佢豉味好濃。佢鹹同埋甜嘅比例咧，我自己係非常中意嘅。喺個後邊嗰度咧，啲咁多嘅甜味嘅啫。但係咧，佢又有個 body，即係佢厚身啦，豉味又夠濃啦。我又 Google 一下啦，我睇下有幾犀利先咁。嗰啲又哇呢隻嘢係犀利啦，叫做係零添加。佢話有一個係固態發酵嘅技術，就都係好傳統、好老古嘅一隻係做豉油嘅方法嚟嘅。咁嘅好處係咩咧？發酵嘅過程當中，個豆嘅份量用得比較多，做豉油一定係大豆啦，再加呢啲係小麥啊或者小麥粉噶嘛。咁佢呢個大豆嘅比重比較多啲嘅，咁佢出嚟嘅時間咧，嗰個豆味咪濃啲咯，豉味咪香啲咯。咁呢個係確然真係唔差。佢個 structure 咧個 body 係好厚身嘅。試過之後覺得佢愛嚟蒸嘢又得，愛嚟燜嘢又得，愛嚟爆炒都得。係咁啊啱晒！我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餸菜。通常人就用腩肉啊，但係今次我用呢個犀利啦，呢個叫玻璃肉。好多朋友可能唔知係咩肉啦，但係如果你中意食啲即係肥即係帶肥瘦嘅肉咧，呢個肉你一定要知道，一定要試。玻璃肉咧就喺邊度嚟咧？大家睇下呢嚿嘢，佢喺排骨嗰度切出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個豬頭啦，佢個膊頭就即係嗰啲第一刀啦，即係梅頭肉啦。緊貼住梅頭肉再落嚟咧，第1、2、3行呢啲排骨喺呢個位度，呢啲咁嘅位切呢嚿肉出嚟咧，係真係冇有得頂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個豬扒啦。嗱，喺個肉檔嗰度咧，好多時都冇人理佢。咁其實呢個咧，我想推廣下佢俾大家知道，呢嚿其實真係好嘢嚟嘅。如果喺內地嚟計咧，佢嘅知名度咧就比較高啲。喺香港可能係食佢嘅人比較少啊，但係佢真係好味到爆炸㗎。嗱，呢嚿肉咧就即係而家我哋見到嘅呢一嚿肉啦。其實佢排骨上邊嘅嗰層肉，但係就唔係成條排骨都得㗎喎。你係緊貼住呢個係我哋講嘅梅頭，緊貼住梅頭，跟住嗰3條骨，你先至係呢一個玻璃肉嚟嘅啫，非常之珍貴。豬咁大隻，係啊，都係得呢度咁多嘅啫。如果你係上海人咧，呢個上海老本幫菜咧，你一定會知道呢一個。有啲人淨係講木魚大烤嘅，亦都係同樣道理，用墨魚嚟到炆五花肉，你想像唔到佢係咁好食嘅。上海人通常咧都會係新鮮嘅墨魚啦，你又唔好冷勁咁樣係揾隻係識游水嘅返屋企搞喎，咁樣一廚房都係黑色嘅咯。你又湯好嗰啲，如果佢有大隻嘅，最好買大隻啊，大隻厚肉啊嘛。咁如果細隻嗰啲，你咪買2隻咯。上海人就會係用新鮮嘅墨魚、濃油赤醬、料酒，就炆呢個豬肉，咁就成為佢哋呢個家傳戶曉最傳統嘅一個係木魚大烤啦。因為佢咧呢個係新鮮嘅墨魚咧，佢即係新鮮墨魚冇乜味噶嘛。如果你想佢呢個菜式味道再濃啲咧，加埋呢隻曬乾咗嘅墨魚。曬乾咗個嘢零舍濃味啲噶嘛。嗱，呢隻咁細隻咧，我頭先買嘅時候咧，我稱過下噶啦，50個 gram 嘅啫，咁啊已經好夠味。咁你買翻嚟咧，第一件事搞咗佢先，因為佢都要需要時間浸嘅。抌佢落去，有時間浸咪2、3個鐘啊。咁啊中間仲有塊呢啲有聲嘅
即係呢嚿咁嘅硬殼啊。你中意搣佢出嚟又得，你唔搣佢出嚟就咁浸一齊浸軟咗先攞走都得嘅。除咗呢個係乾嘅墨魚令佢味道上層次有提升之外咧，咁啊餸菜咧都想佢豐富啲嘅。你中意食肉，你中意食海鮮啊，加幾隻蛋添。如果係炆嘢嘅時候咧，中國北方人咧就好中意咧，就將啲蛋就揼埋一齊滷噶嘛。因為我即係炆嘅時間唔太長，所以我就冇用普通咁大隻嘅雞蛋。因為你咁大隻雞蛋，你滷佢3幾個字，你都冇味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今次咧勁啊！我揾到啲咧，呢隻咧係烏雞嘅雞蛋嚟。通常咧，比我哋普通嘅蛋咧，都會係細一半啦，起碼炆佢嘅時間咧，你又唔使咁長時間啦，起碼佢都索到啲味啊嘛，係咪？